先念三句啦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多謝大家出席，今日係7月10號，冇錯，有時都傻傻地。嗱，咁咧就其實咧，我哋個課程咧，上次已經講到嗰個真諦嘅啦。咁個真諦裏邊咧，都同大家咧都講晒嘅，其實嚇。不過咧就即係最重要睇大家即係對嗰個真俗二諦嗰度咧，有冇一個溫習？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除咗個課程之外啦，我哋就有嗰啲光碟啦，即係如果要請光碟可以同我請啦。咁或者咧就有上網啦，喺 YouTube 嗰度咧可以睇啦，即係定義居士就可以就睇到啦。咁上次我哋個課程嗰度咧，我想問呢個學員咧，即係大家有冇翻去，即係將以往嘅再溫習翻嘅？有冇㗎？即係譬如好似上一堂啦，我哋講嘅嘢啦，咁啊因為我哋已經連續幾堂嘅，咁啊有啲新嚟㗎啦，可能係最近呢2-3次先嚟啦。咁我就想問一問大家有冇即係翻去，即係你聽完啦，我哋1個月1次嘅，咁聽完個課程之後，抑或係直情聽完就擺低㗎啦，咁啊然後到下一個月再嚟嘅時候又再聽，抑或係我哋聽完咗個課程之後，有自己翻去思考下嗰個課程裏邊嘅嘢啦，有冇啲自己即係去深入啲去了解下，有冇㗎？唔知對唔住我，因為我翻去唔緊要，就要顧住啲嘢，就唔記得咗，即係就算睇係講書翻到去書。我因為就算我聽咗，因為我以往學完之後，我都係更新就要做咯。咁我睇呢度咧就將佢即係睇到個關係，咁我嚟算。但係我就算我温書，我都係會温翻原始佛教，即係以往學嘅，因為喺嗰度深化就，但係會因為係我哋應該要，即係我自己覺得會包容唔同嘅睇法先，所以我未俾人聽。係啦，因為其實係我哋講咧就係互通嘅，因為咧就而家出邊咧好多時即係將標籤咗大乘佛教同小乘佛教啦，即係原始佛教、南傳佛教即係一路好多名啦，即係個標籤啦。但係我哋而家呢個課程咧，我哋上次講過咧，就係叫做一個叫做通途法門。通途法門咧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唔係企喺邊一個，即係唔係話淨係企喺小乘或者企喺大乘嚟講，即係整個佛法裏邊，釋迦牟尼佛喺佢嗰幾十年嘅説法嘅裏面，究竟佢講咗啲乜嘢？而我哋咧就唔會關注喺個名，係啦，喺我課程裏邊我已經講咗啦。大家如果有機會喺出邊聽咧，你會係好多啲名相嘅，啱唔啱啊？咁我都有用，但係我係極少用，唔係冇用啊，極少用。同埋咧就我唔會將佢個關注，即係有啲人咧。即係有啲人咧，佢喺個佛法裏邊咧，佢會即係將佢咧嚟去標籤咗好多。但係喺而家我哋呢一度去講咧，最主要咧就係話解釋俾大家聽，即係其實整個佛法裏面都不外乎咧，就係即係我哋講咧，就係真諦同埋俗諦嘅。咁即係無論你喺原始佛教裏邊講，都不離真同俗嘅。只不過即係我哋要明白真諦係講乜，俗諦就講緊嗰啲乜嘢。咁我哋包括咗咧叫通途法門。通途法門即係話我唔理你係密宗、淨土宗、禪宗，其實整個佛法裡面咧都係包括咗喺呢個經論嘅。
即係唔離開呢樣嘢講嘅。即係等於你話我哋講大乘佛法，可唔可以離開我哋講即係呢個四聖諦啦？即係呢個四諦法就唔可以嘅，係嘛？我哋八正道啦，戒定慧啦，思修啦，即係喺我哋去學佛法裏面，我唔理你係喺真諦或者係俗諦咯，喺小乘喺原始佛教裏邊都一樣有無我觀，係嘛？即係呢個無我裏就五蘊非我，佢即係都會係講緊呢樣嘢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喺大乘裏邊咧，佢亦都有好多名嚇，叫空義啊，或者係如來藏啊、真如啊呢啲名啊。嗱咁首先咧，即係我哋個課程裏邊咧，就係由個俗諦裏邊去開始，一路同大家去探討翻佢呢個真諦呢邊嘅。咁點解即係我哋要喺個俗諦裏邊，我哋要明啊，然後我哋再講呢個真諦啦。因為咧，首先咧，我哋喺個有為嘅因果裏邊嚟講，即係無論你喺《阿含經》裏邊咧，我哋都知道俗諦裏邊咧係離唔開咧，我哋講咧就係嗰個因果法嘅。咁因果法裏邊咧就係我哋叫因緣果法。所以學佛咧，首先咧就係由呢個俗諦呢個因果法嚟講。因果法裏邊咧就係我哋講咗咧，就係話我哋由呢個四諦法。就由佢嗰個四個門裏邊講嘅，上次講就話苦、集、滅、道。咁佢喺之前咧，呢一個苦集咧就第一重因果，呢個就第二重嘅因果，就係講佢點樣可以出嚟。咁所以喺佛教裏邊，我哋點解知道佛教佢係唔係迷信呢？因為我哋要知道佛陀講緊嘅佛法裏邊，就係信解行證，係離唔開信解行證嘅。我哋話信佛啦，信佛係唯信能入，但係唯智就能度。即係能夠度脱你，能夠離開解脱呢個苦害，就係我哋要喺嗰個了解同埋我哋嘅修行。所以學佛裏邊，你嘅信心呢個信唔建立喺個解嘅，即係我唔知嘅即係而家佛教都有好多呢啲㗎，佢唔去了解呢樣嘢，係嘛？我就以為我佛教入去咧就點樣裝香，個手勢應該點樣裝法。裝幾多支香就俾呢個佛菩薩食，嗰啲生果點樣擺？咁呢啲全部都唔係喺嗰個了解嘅，呢啲叫做迷信，即係信而不解就係迷。你問佢點解佢要信？而家有啲人佢話我信觀音㗎，我信咗咧就拜下佢啊，咁佢去保佑我啊。即係一般喺好多人唔清楚真正嘅佛教裏邊咧，佢認為佛教咧就係去求佢，將佛菩薩咧就變咗神，就去求佢。但係佛陀唔係講緊呢樣嘢，佛陀咧係佢要去尋求咧就係個智慧，所以喺呢個智慧裏邊咧就係去了解整個宇宙人生生命嘅真相，佢了解呢樣嘢。咁當佢了解之後，佢仲要點咧？去實踐。因為我哋了解一樣嘢，而我哋唔去實踐嘅，我哋唔算係真正嘅了解，唔算係真正嘅信。
嗱，所以我哋能夠去進行到喺佛教裏邊嘅，一定要有信心先至會去進行。好啦，所以唯信能入，因為我哋要相信呢樣嘢，我哋點解要信佛呢？因為佛陀佢能夠係修正，佛陀有呢個智慧，有呢個方法俾我哋，咁所以我哋咧就要了解啦。了解嘅時候，我哋仲要我剛才講咗咧，就係要我哋去實踐。譬如話，我哋有冇喺生活裏邊止惡修善咧？我哋有冇做咧？因為我哋淨係嚟聽嘅，淨係將個道理去聽嘅啫。但係我哋冇喺個日常裏邊嘅心性上邊，我哋嘅行為上邊去改變嘅。如果冇呢個觀念嘅話咧，我哋學佛咧係冇用嘅。即係我哋淨係將我哋今日嘅課程裏邊，好似一個學院裏邊當學術嚟聽嘅啫。但係我哋唔會去了解同埋實踐佢。咁所以我而家喺呢度咧就好希望即係大家去了解翻，因為喺而家好多寺廟裏面佛教好似好大，但係好多問題就係話好多嗰啲即係有啲同修都講，個個去到啲佛寺裏面淨係點啊？以為念多啲經啊，就有佛菩薩去保佑啊，俾多啲錢啊，供養多啲啊，呢啲都係佛陀裏邊嘅叫心外求法。我剛才已經講咗，真正去信佛陀嘅係要去了解佛陀講嘅説話、教導嘅嘢，同埋去實踐。正就係你能夠喺經過呢啲嘅了解，同埋喺嗰個修行嘅裏面，到最後能夠達成呢個果咯，所謂正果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講喺嗰個道。就係我哋去了解呢樣嘢，道就包括咗你去學習，道亦都包括你去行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咧，即係喺第一重裏邊咧，即係我哋已經講咗喺因果論裏邊咧，即係我都闊啲同大家走去講。有好多時即係話我哋而家去講嘅就係個苦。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話佛陀咧就標籤咗苦啦。我上次話人生有8苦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哋講咧呢個苦咧，就佢有個因。嗱，咁呢個苦咧，佢咧就話咧，我哋咧有好多嘢咧係求不得，或者有生同埋死。嗱，即係譬如最基本咁樣啦。我唔寫晒出嚟啦。或者佢有怨憎會苦啊，你唔中意個人，就喺你嘅身邊嗰度出現。人咧就係有生同死。咁我都同大家咧都喺個課程裏邊去講過呢樣嘢。大家一定要知，因為有好多佛教徒，佢仲以為咧解決個生同死啊，解決生死，學佛就係要解決呢個生同死。但你呢個生同死，你係點樣解先？首先我哋就係要知道生同死係咪苦嚟嘅。有好多而家學佛嘅人仍然都覺得生同死係苦嚟。我已經同大家去講過，生死只係一個叫自然嘅法則。而佛陀話俾我哋聽，真正嘅苦嘅因就係乜嘢呢？就係無明。呢個先係真相嚟嘅。真正嘅苦唔係因為有生死，真正嘅苦唔係因為你求唔到嘅嘢，唔係話愛別離嚟嘅嘢。即係我講過，如果你話呢個苦嘅因係因為有生死，咁即係話只要我哋解脫，我哋唔會死。我哋求嘅嘢，我哋一定得。即係我買6合彩。期我中地，我就中㗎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係嘛？我要求乜嘢我都得嘅，我中意嗰個人我就求得到佢嘅。我求財我就得財，求運我又得運，係咪啊？愛別離即係我中意嗰啲嘢，佢唔會離開我。
係嘛？怨憎會苦，即係喺我身邊咧，永遠冇衰人嘅，冇我唔中意嗰啲人嘅，只有我最 happy 嗰啲人嘅啫。咁就可以去解決呢個苦啦。佛陀係咪就係咁講咧？嗱，如果我哋標籤咗個苦係呢啲嘅話，正話我嘅答案咧就係啱㗎啦。即係話我哋要冇死，我求嘅嘢就要得。佛陀話俾我哋聽，我哋真正嗰個苦因係無明。嗱，呢個係要好清楚，係嘛？咁你話咁有啲同修都同我講啦，咁死啊，生老病死喎，即係病啦，同埋老啦，係咪先？你而家你話唔係苦，但係當個人喺呢個經歷嘅時候，佢喺個老同病嘅時候，佢係咪苦咧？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啦。我哋個身體，我哋話一個自然嘅反應一樣嘢。譬如而家我哋個手，我哋揾個打火機，我哋而家揾啲火嚟燒我嘅手，我手我會點啊？走熟。係啦，同埋如果我哋真係燒落去嘅時候，我哋會點啊？我個感覺痛係啦，痛唔等於係苦嘅。你要明白一樣嘢，痛係一個自然嘅反應嚟嘅，即係等於我話。咁我哋而家苦嘅話咧，就係一種觀念，即係話我哋個觀念如果標籤咗，我哋有病嘅時候，我哋會死嘅時候，我哋就係苦嘅，即係我哋個觀念係咁嘅。咁你諗下啦，我哋當我面對死亡嘅時候，我會唔會唔覺得苦咧？嗱，我再講一次，如果我哋個觀念認為死係一種苦，我哋個觀念認為病。人生裏邊求唔到嘅嘢，得唔到嘅嘢就係苦。如果我哋個觀念係咁嘅時候，我想問啦，我哋當面對住翻呢一啲咁嘅境遇嘅時候，我哋會唔會係唔覺得苦啊？明唔明我講啊？嗱，我再講一次。如果當我哋個觀念啊，我哋覺得一個人有生有死就係苦嚟嘅，我哋求嘅嘢我哋就得唔到。我哋想愛嘅嘢，佢哋咧就會失去。如果我覺得呢啲係苦，當呢啲事嘅發生嘅時候，我會唔會唔覺得苦啊？唔會啊嘛，一定會覺得苦啦。啱唔啱先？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個觀念。所以無明就係我哋一種嘅錯誤嘅觀念啊，顛倒啊。心經就話遠離顛倒妄想，你就可以究竟涅槃。因為我哋顛倒，其實有生有死，星雲法師都講係自然嘅。我哋而家有一盆嘅植物，呢盆嘅植物同我哋一樣，都會有生有滅，啱唔啱啊？即係人生呢個過程係無常嘅，所以佛陀喺三法印裏邊咧講諸行無常，啱唔啱啊？冇一樣嘢可以走去定立咗係永恆而不變，咁但係我哋顛倒咗一樣嘢，我哋唔了解嘅時候，我哋就認為呢個世間係有一種叫做常見，我哋希望有一樣嘢係常，我哋唔會死，我哋求嘅嘢我哋要得到，係嘛？因為世間裏邊我哋已經講咗諸行無常，諸法無我，每一樣嘢佢哋都係因緣而生起嘅。佢點有一個實在，我哋可以掌握而去不變。所以嗱，我哋喺個色法嘅裏面嚟講，即係我哋講嗰個色法，即係個相啦。啊，色法咧就係指一切嗰啲物質嘅嘢、物件嘅嘢，包括我哋嘅身體啦。我哋都係會有呢個生同死，即係所謂生同滅。其實死咧，即係嗰個命咧，就係一個滅。但係我哋俾個名佢叫死咁解嘅啫。咁我哋上次已經同大家去講過，如果你話喺嗰個真諦嘅裏面，我哋嚟去提翻，我哋上一次講話，好啦，冰水雲雨，冰水雲雨係咪個相啊？係。
係啦。嗱，如果從嗰個俗諦裡面去講咧，呢個冰水雲雨喺邊度嚟㗎？阿湯喺俗諦嚟講，冰水雲雨呢個相喺邊度嚟？無明。嗱，有邊個可以去答？因應唔同嘅環境變現出嚟。係啦，冰水雲雨係原生法啊嘛。能夠成冰，我哋上一次講係咪自己可以成冰啊？唔得，要有一個因緣嗰有個緣嗰個溫度係咪個冷度足夠？你而家有啲水，你真係有個雪櫃，係咪啊？我哋而家咪點樣可以成冰咧？係咪要係圓咧？啱唔啱？好啦，咁佢個冰就因為個因緣啊嘛，而成冰啊嘛。咁水亦都有佢嘅因緣，係咪？咁雲就係因為亦都有個因緣裏邊，即係我哋話太陽，當佢個熱力曬到個時候，咁啊變咗成為一種嘅蒸氣升上咗啦，一路積聚啦，好厚啦，變咗雲層。雲層當佢嘅重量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就落雨啦，即係我哋見到個黑雲。你而家睇天氣報告係嘛？係嘛？成個黑雲喺度。咁所以其實呢四種唔同嘅相狀裏邊都係有佢嘅因緣，但係喺呢四種嘅相狀裏邊有冇固定？冇嘅，佢哋就係一個所謂生同滅，生即係所謂呢樣嘢，我哋叫生滅，佢就唔係叫死，生滅法，即係呢啲嘢就係一個生滅法，係嘛？咁喺呢個生滅法嘅時候，我哋知道佢唔係冇咗嗰樣嘢，因為如果嗰個冰唔瓦解嘅時候，佢可唔可以變成水咧？係啦，唔會噶嘛，因為佢一定有個緣。所以其實喺某一個相嘅冰嘅滅，就可以透過個因緣而生起變咗另外一個相。嗱，所以我哋睇落去啦，佢死咗啦，冇咗啦。我哋其實係顛倒啊！嗱，呢個叫做無明，係嘛？你睇到個人死咗嘅時候，你就以為佢冇咗啦。我冇咗嚿冰，冇咗水，其實佢全部都根本就係呢四個相都係空。所以佛陀叫做諸法空相，一切法喺俗諦嚟講，呢個叫諸法空相。嗱，我盡量咧，即係同大家精簡一啲咁樣講，等大家快啲去了解翻呢個佛法，就唔會話好似好侵隨啊，將啲名相嘅嘢一路搬出嚟講，即係就用翻呢個真俗議題嚟對比翻，等你可以知道真諦同俗諦有冇關咧？冇俗諦就唔會有真諦。嗱，真諦同俗諦係一體而兩面嘅，即係話呢四個相喺俗諦嚟講係因緣果法，然後先有呢樣嘢。所以龍樹菩薩就係話以有空義故。喺真諦嚟講，我哋而家講翻咧就話對比翻過嚟呢邊。嗱，呢一邊咧我哋就講緣起啊，即係逢係講嗰個我哋而家講緊嗰個因果法，就離唔開緣起論。
緣起論咧，我哋講過咧就係此有故彼有。咁喺原始佛教裏邊咧，舍利弗係咪喺佛陀嘅佢嘅弟子裏邊咧，都好經常馬勝比丘有一次遇到舍利弗啦，咁舍利弗問佢：你個沙門教你啲乜嘢？沙門就係啲即係嘅修行人啊。嗱，當舍利弗遇到馬勝比丘，佢見佢收得好莊嚴，問佢：佢話你個沙門教你咩咧？佢話我個佛陀啊，成日咁教我諸法因緣生，諸法因緣滅。我佛大沙門常作如是説，即係我嘅老師就係咁教。嗱，呢個就係話我哋而家講緊嘅俗諦裏面咧，即係所謂嘅因果法則。所謂有嘅嘢，就係等於龍樹菩薩講啊。咁我哋而家每一樣嘢走翻真諦嚟去講，就係叫做空。因為空無常，冇固定嘅一樣嘢，所以佢先至能夠我哋剛才講咗咧，能夠展現咗一切相，包括我哋正話講嘅冰、水、雲、雨，係嘛？都係相啦。咁所以話呢啲一切相，你可以推論翻冰、水、雲、雨，即係等於而家我哋嘅凳、山河大地，我哋嘅五蘊身體都係相嚟嘅。咁但係呢啲相喺邊度嚟嘅咧？就係以有空而故，即係佢根本就係無。空嘅意思就係佢唔係有一樣嘢去定咗，去執起就一樣嘢，而只係佛陀解釋一切法裏邊，當時喺印度嘅時候，啲人去討論嘅時候，佢就係話俾佢聽，即係話萬法一切嘅嘢都係隨緣而生起，冇一個獨立性、自主性同埋佢嘅永恆性。咁每一樣嘢佢嘅展現咧，一定係有一個因果嘅法則，唔係佢自己本身就有一樣嘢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喺佛法裏邊，如果俗諦咧，呢個咧你有嗰個智慧嘅時候，你可以已經推論到，即係無論善同惡都好，善有冇因咧，都有個因嘅，係嘛？你話你個心所有一切嘅嘢都係同你個心係有關。咁你個心能夠起一念嘅時候，點解會起嗰一念咧？就係因為你自己嗰個心裏邊遇到個境。我哋講咧話喺嗰個我哋起善同惡，其實都離唔開我哋，一個係心，一個係境，唔係單一嘅。即係我哋要一個緣啊，所謂叫做所緣。你冇咗所緣嘅時候，你話我哋係得個心，但我冇境嘅，即係等於我佈施一樣。點解你見到個乞衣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哋喺上網你都睇到嘅
一個測試，一個細路仔喺個喺呢個外國嘅國家裏邊好凍，個個都着住啲羽絨啊，成2個鐘頭啲人佢影住啲人係咁行過，冇人理佢。咁每個人都有個心㗎，係嘛？但係佢睇到我哋個心點啊？我哋冇一個同情心啊！我哋唔會去起到佢一念，起唔到咩？起唔到個善念，係嘛？咁所以我哋眼睇到人嘅時候，嗰啲唔關我哋事㗎，我哋自己亂就得咯。但係終於有個人係邊個咧？就係同佢一齊坐喺個街邊裏邊，又係行黑嘅。佢見到個細路仔凍到咁，走埋去將自己件衫嚟摟住俾佢。咁但係其實呢個細路仔咧，佢唔係乞衣嚟嘅，就即係啱有人就想去試探呢一樣嘢，睇下人嗰個心就係點。成2個鐘頭，真正幫佢嘅唔係路人，係個乞衣，走埋去將件衫嚟除俾佢。咁收尾呢一個人就走埋去同佢講，佢話：我哋而家係其實一路拍緊呢個 video。就係試探緊嗰啲人嗰個心。嗱，咁你睇下就係個心同個境，係咪？有啲人喺個心睇到個境，同樣見到個細路仔，但係有啲人起唔到呢個心。但係有啲人咧，佢可以起到呢個心，係咪？佢自己做一個，佢都行乞，佢唔係富有，但係佢個心裏邊感受到嗰樣嘢。所以當一個人溫飽嘅時候，係嘛？佢只係住咗喺自己嗰個世界裏面。今日我揸住架法拉利，食嘅好，住嘅好，我有冇個心去感同，生喺呢個同情心咧？能夠將自己所擁有嘅能夠去施予別人。當有呢個心起到嘅時候，佢都係要所願個境。所以無論佢有呢個同情嘅心，或者冇呢個同情嘅心，佢都係離唔開個心同埋個境。咁所以喺俗諦裡面嚟去講就話，我成日同你講因果法係雖有，但係不實同冇預設。你同一個境嘅裡面，點解有啲人嘅心有個同情嘅心，有啲人係冇？全部都冇預設嘅。如果有預設嘅，就應該個個都係咁啦。我咪講你揾一張紙，人生落嚟嘅時候，如果有預設咗你自己個觀念，應該每一張紙去影印嘅時候點啊？都一樣嘅。但係點解有啲人有同情嘅心，有啲人冇咧？係咪先？所謂善同惡，就要你自己去學習呢一樣嘢。咁我同過你哋講就係話喺嗰個俗諦嘅裏面，善惡裏邊都有個程度，即係有一啲人佢止惡嘅目的係為咗怕咗嗰個報應，係嘛？即係所謂佢唔想受呢個苦報啦，行善係去求取啦。咁我用咗呢啲嚟講啊，即係話等於你唔抌垃圾，我咪講過啦。你唔抌垃圾係真係想係維護嗰個地方嘅清潔，自己就都受益，人哋又受益，係嘛？咁你去唔抌垃圾嘅時候咧，你就唔係為咗個報